打9點半啦。9點半啊？打到11點啊？11點半。喂，你要去黑沙環攞啊？如果落黑沙環攞，我唔識黑沙環。246。我有咩就唔要肉鬆又冇啊，嗰啲應該係芝士嚟嘅。係啊，有肉鬆嘅。肉鬆下一盤啦，廿分鐘左右。就好快啫，佢自然慢完都10分鐘。係咯。有芝士啊？係啊，到咗已經到，排隊已經等。今日咪算好啦，平時係啊，咁快啊！我嗰日等到我日啊！日都企喺度望一輪先等1個鐘㗎。我等咗半個幾鐘我就可以半個鐘已經快啦。快啊！咁快，成半個鐘有多仲要攞3個。真係好彩啊嘛！今日今日真係等佢講咗，你睇熱辣辣出爐。但原來佢一樣一半嘅。係啊，一樣一半。我都唔知。一樣一半。我上次就去等上攞3個冇啊嘛，要等你過咗年都未試過。我以為張券有期，快啲嚟攞就會。佢有寫㗎嘛，有期就。你嗰個二維碼上邊有日期俾你睇㗎嘛？你手機就有時間限制。你都冇券，你係現場先換嘅。哦，係啊係啊，我唔識搞嗰啲券啊。我驚你唔記得呢句。我試過擺喺度就行就攞就唔記得。唔係，我以為你咧就有時唔知道就我試過擺喺度行咁就行。冇啊，嗰邊都冇晒啦。面嗰啲係咩嚟㗎？嗰啲芝士粉。哦，芝士粉。啊，佢有知邊度係？呢個原味咪冇芝士粉咯。係啊，我要原味啊。哦，佢分開。如果你要原味芝士就而家食嘅話就咩咯？芝士有冇啊？芝士？芝士都要排隊啊，肉鬆啊唔使，朱古力都唔使。佢咪得咯，買盤唔緊啦。哇！你樓度幾靚嗰啲。佢度啲嘢樣樣都靚㗎。係啊。佢啲以前喺培正。唔知我咁多年都係呢個路。初初培正。係啊，我喺培正排隊啫嘛，初初買。係啊，真㗎唔係講笑㗎。不如唔好食咯，係2個鐘有找。